我哋而家準備去富良野啊！要排隊買蜜瓜嘅喎，呢個一蟹800，一蟹啊！佢太多汁水啦，一咬嗰啲汁咇落我個喉嚨度啊！同埋我哋今晚咧會去一個好靚嘅地方 glamping 啊，人生第一次。北海道嘅在地食材嚟啦！早晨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小遠啊！咩啦？今日嚟到我哋札幌嘅第3日，但係我哋要離開札幌啦。係。我哋而家準備咧，一朝早咧去攞車去富良野啊！其實今次7月嚟北海道嘅行程都係為咗去富良野啫。如果唔係，應該都唔會邀請我爸爸媽媽一齊 join 呢個 trip。因為咧富良野係出名睇花啊嘛，而遠太媽咪咧係好中意睇花嘅。我哋今次趁住呢個機會咧，就係富良野睇呢個薰衣草田啊！同埋我哋今晚咧會去一個好靚嘅地方 glamping 啊，人生第一次。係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去咗攞車先。嚟到攞車啦！呢度好新啊，架車1900公里咋。OK。新到個 brake 係電子 brake 嚟㗎。唔怪得要11萬yen。係啊，11萬yen啊！因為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用日文 book 咧係平好多，平成3-4萬yen。同埋我哋經過上次瀨嘢之後，我都唔敢亂咁 book 一啲不知名嘅。呢個應該係好出名㗎嘛，ORX 係嘛？勁嘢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就接公公婆婆。我哋出發富良野啦！出發！揸咗1個鐘頭車喺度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沙村嘅休息站啊！係啊，俾小朋友食少少 lunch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咧會直接咧去揾哈密瓜嘅。係啊。咁所以咧應該要食翻啲鹹嘢先。我哋食 brunch。所以呢度好多嘢食喎，好似好樣樣都想食喎。我食嘢，我食豬肉飯。沙村市定食喎，好似咖喱魷魚，但係好似又點樣睇得出係魷魚？呢啲豬嚟啊，洋葱嚟啊。OK。入去啦，入去啦，入去啦。有冇好正喎？呢度都係景點之一嚟㗎。日本嘅休息站。係啊。真係好正，自動販賣機嗰啲嘢食係。係啊，你想睇下你想食邊個？我食味噌豚當。團當有咁多張？點解團當有咁多張嘅？團當有5張嘅？點解咁多張嘅？好在我由頭到尾都冇掂過部機嘅。點解會咁嘅？sumimasen curry rice。萬謝。OK，去嗰度 refund 啊，去 shop 嗰度。啊呢個都好彩可以 refund 咋，冇亂咁撳，好恐怖喎！我見你都冇亂咁撳，係唔知點解佢又要再撳多次入晒之後。唔知啊，11係咪啊？好彩有得退啫，我諗可能連續有好多人撳錯。誤會啊！好，等我食下呢個味噌拉麵，但係原來係有碗飯喺度咯，我唔知點食。我碗麵係咁大碗咯。有啲鹹，味噌味咯，OK 喎，但係。同埋都唔虧喎，我見公公呢個炒菜即刻炒嘅喎。嚟到北海道真係要食味噌拉麵，第一餐我哋。幾好食啊！你試下。幾清喎，即係唔係話好濃好鹹嗰啲味噌湯。係啊，OK 嘅，不過食下都會鹹嘅，所以要飲水。跟住就輪到我呢個嚟到北海道，梗係要食豚當啦。但係呢個豚當呢個豬肉咧，唔係話好燒嘅啫喎，你試下。我擺喺人哋個面上面咯，你食先，一人食一啖啦，乜撈溝晒味。OK 啊，即係一定唔會係驚為天人嗰啲咯，正常咯。但唔會係難食咯。不過佢味噌味有啲鹹咯，要小心。佢撈飯。OK 喎。佢味噌味甜甜鹹鹹，咁仲有啲酒味添啊。我覺得服務站嚟講都算收貨。係啊，去到邊度都要食咖喱飯嘅小朋友，哇，熱辣辣啊！睇住熱啊，啱啱炸起個豬扒你睇下。個咖喱飯好唔好食啊，哥哥？好食啊！個咖喱飯好唔好食啊，妹妹？好食啊！個炸豬扒咧係咪好脆啊？哇！請我食啊！多謝。哇！炸豬扒，厚喎，厚切豬扒嚟㗎。我哋頭先睇咗咧，呢度佢寫介紹呢個雪糕係咧北海道最北嘅牧場，我估岩瀨牧場嘅雪糕嚟。你估？我估，因為我唔識睇啲日文，我就知日本最北。OK，500 yen，唔好撳錯啊。OK。好高喎，好唔好食咧？
閃靈靈喎隻眼睛。好香牛奶味喎，真係，好似飲緊奶咁樣。我話麻麻地雪糕啊，奶都奶啦。奶下啦，好軟熟嘅口感，係一入去真係入口即溶，即係唔會硬掘掘嗰啲咧。哇，好香喎！而家仲香緊喎。係啊，佢個奶味喺度。個奶味喺我個鼻度仲香緊喎。係啊，好似飲緊奶咁，要食得好快先得。係啊，係咁同時間競賽啊！係咁滴啊。OK， 食完雪糕，我哋再出發。1個鐘，全部都係農田喺呢度。到啦！富良野第一站要食呢個唔知乜直殼哈密瓜，因為咧其實咧富良野仲有另外一個出名啲叫做富田農場哈密瓜嘅，但係咧聽聞咧係貴啲嘅，呢度咧就係平啲嘅選擇，所以我決定兩邊都去。食個平啲先，跟住再去個貴啲嘅。我唔想食蜜瓜。唔好食咯。呢度係600 yen 半個細嘅，我哋買咗2個半個。佢呢邊咧仲有啲貴嘅，我見到有4000 yen 啦、6000 yen 啦，同埋9000 yen 3個。個個咧係一個人食半個㗎，係啊所以其實我想自己一個人食半個。你食咯，我都係不你一啖啫，我都唔係食好多。好清甜啊！佢唔係甜到殼口嗰啲啊。好多汁啊！但係你問我同出邊嗰啲哈密瓜有冇分別？我覺得差唔多，即係日本食到嗰啲都係咁嘅質素。我哋而家去富田嗰邊，富田嗰邊去食下啲貴嘅蜜瓜。嚟到啦！第二個呢個係富田哈密瓜工房係咪啊？呢度有個大大嘅哈密瓜，個景都靚啲啊！係啊！我哋快啲影相食哈密瓜。係呢家多 ，thank you。我點知你？應該啦。我哋一齊咁樣轉。OK，1、2。呢度有豪華富良野蜜瓜雪糕喎，可以2000啊！我頭先食係600蚊，哇！睇下其他先，睇下其他先，呢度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喺呢度啊！佢哋兩個已經喺度自拍咯。唔一樣㗎，呢度有特大過頭先㗎，5600 yen 啊 B 啊，現品限 B 品嘅。咩呢度要排隊買蜜瓜嘅喎？睇下幾錢先。一塊800，我見到。一塊係咁樣一塊800啊！買唔買一般過嚟試下？嚟都來都得，做遊客都要俾人睬下嘅。最中意做呢啲嘢，一個夠啦。一個3800。係啊，因為一個有埋綠色㗎嘛。係啊，佢大啲㗎。係啊，佢大啲，好似好多汁㗎。甜度係保證嘅，美味保證啊！淨係識睇呢兩個字。淨係識睇呢兩個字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哇！3800 yen 嘅蜜瓜，呢個係蜜瓜，呢個哈密瓜，所以係兩種瓜都有㗎。哇！3800 yen 嘅哈密瓜，係試下先。試咗個蜜瓜先。呢個係妹細聲啲喂，滴汁哇，啊！好甜啊！哇！你嚇一嚇我。我有賴我，但係我哋要清咗上面嘅蜜瓜先。點啊呢位先生？佢太多汁水啊！嗰啲汁水一咬嗰啲汁咇落我個喉嚨度啊！佢係咧淋咧，你係咁滴汁啊！哇！大家睇下。哇！我而家咧就開始要刮少少哈密瓜食啦。甜過頭先嗰個好多，但係呢個哈密瓜硬啲喎個肉。係頭先嗰個如果係清甜咧，呢個係香甜濃甜啊。真係1分錢1分貨啊！如果冇蜜瓜嘅話咧，2800 VS 600。600啊頭先，唔係1200咩？半個啊嘛。啊半個哦咁。當然係2800已經完勝啦，但係有冇4倍咁好食咧？如果我要嚟旅行嘅話，我會嚟食呢個咯。奶都奶啦，梗係食個好食啲㗎啦。同埋特別咧，如果女仔嘅話，你可能真係食唔到咁多㗎嘛，咁梗係要食個最好㗎啦，咁我就會揀呢個咯。試一啖。第一啖啊！淨係一啖，係啊，好辛苦大家，我哋都係唔食水果嘅家族。啱啊，係。你唔好吞落去啦，擺晒落口啊！唔想要咁大啖啊！唔想要啊！好似好辛苦佢咁啊！小朋友係咁樣，帶婆婆嚟食粟米，見到有人一碌碌嗰啲粟米，唔知喺邊度買，好似喺呢度買。喂，600 yen，富良野產嘅喂。喂，富良野白色粟米，哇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，快啲攞翻嚟！哇，好熱啊，黐線！試下呢個北海道嘅白粟米，但係熟嘅。頭先你攞嘅時候好熱，係咪？哇，好爽喎！哇，好甜喎！好甜喎！哇，好好食喎！係啊！好好食啊！係又爽又甜又好味啊！佢竟然冇俾蜜瓜嘅甜衝破咗啊！係啊！咁我哋食埋個哈密瓜，等陣間就去睇
薰衣草。薰衣草。富良野重點薰衣草啊，富田農場嘅。其實咧，我本來諗住 plan 咗聽日去嘅，但係咧今日好天就去埋先，我驚聽日會落雨。聽日係50%會落雨。天氣之子真係好大壓力啊！係啊。有薰衣草同埋哈密瓜嘅雪糕喎。等陣間落嚟食，等陣間落嚟食，我哋影咗相先。好似行山咁啊！係啊，幾步啫。唔緊要，琴日食咗和牛 burn 下 burn 下。哇，好大個薰衣草田啊！前邊。不過唔係好紫喎，我想象中咁紫。我都覺得係。上面咧，上面好似靚啲嘅喎。係啊，去上面睇下。哇！呢度靚啊，呢度靚啊！哇！呢度靚啊！呢邊靚啊！哇！我見到啲花咧，我有啲陰影，隻腳底啲隱隱作痛。我頭先咧都想叫你不如衝向花田影幅相，但係就小心唔好再跌親啊！仆街！仆街！我老婆仆街啊！屌！你小心啲！哎呀仆街！我老婆仆街！有冇事啊？我拗突拍！屌你真係戇鳩！啊！跑啊！唔好仆街啊，老婆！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到咗啦，其實都幾靚喎。終於嚟到睇薰衣草啦！妹妹好攰啊，妹妹冇晒 energy 啦，行到上嚟。哇，咩都係紫色喎。係啊，咩都係紫色啊呢度。我條褲都係紫色。係啊，你條褲都係紫色啊。嗰個腳都係紫色。你隻腳都係紫色啊？哦，買咗薰衣草雪糕，舐一下。有咩特別？好難食喎。我哋食緊啲香薰油、香薰油香薰精油咁樣。妹妹，你睇妹妹，你睇妹妹。妹妹都唔好難食係咪？好難食。你試下。哇！哇！好難食。個雪糕個質感好似牛油一劈油咁樣，跟住哇，真係好似香精味啊！唔得，飲啖水，好難食。呢啲都係打卡用嘅。喂，頭先諗住走咧，原來下面咧對面第二個花田咧，啲薰衣草開得燦爛啲喎，靚好多。勁紫喎！咁樣望落去睇下，係啊，你睇下，係喎，再影。呢度靚過上面我覺得，因為呢度有間小屋喺度啊。係啊，唔使行得咁辛苦。哇，佢勁多人啊，勁七彩啊嗰度。我哋嚟遲咗啦。全部都係花。婆婆買咗一個薰衣草線。裏邊真係有薰衣草喎。啊！香味薰一路配一路有香味。哇，好需要呢把線啊！係啊。嚇！我決定要同呢把線影相。哦，小心啲。都係加啲啲啊。喺下邊又影咗一大輪啦。係啊。好攰啊！影到人哋就嚟閂門啦，而家4點50分去閂5點啊。但我覺得呢度係靚啲靚啲，有啲七彩嘅感覺咯，好靚咯。係啊。我唔好講咁多啦，今次真係出發去酒店啦。係啊。好攰啊天黑啦，天黑啦。真係好攰啊！我今日終於嚟到呢個營地啦，check in 先，check in 先。我哋啱啱 check 完 in，然之後而家咧佢就帶我哋去我哋嘅房間，唔係係我哋嘅帳篷。因為我哋今日係住帳篷啊。係啊，我想講咧，公公好唔滿意啊，對於廁所喺出面。你又係嘅，帶啲老人家嚟，你頂帳幕。好靚啊啲老嘛！人家話啊，夜晚半夜屙尿咁點啊我冇夜晚，我半夜屙尿呢個問題。 ？Hello，我哋係最遠呢間。我哋呢個係最後一間嚟嘅。我 book 嘅時候，哇，咁香！呢個其實唔係一個 room tour，呢個係 dorm tour。其實一眼望晒就係咁樣，5張床。係。然之後咧，佢話呢度可以喺中間可以打開望到出面。佢話夜晚可以喺度睇星星喎。係，所以佢話啲燈都唔會好光。點啊，臭屁屁！哇，妹妹好爽喎！仲可以打羽毛球添喎，小朋友，係咪？哇，大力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樣係打唔到落去嘅喎。喂，攞咗嘅。老人家好似唔係好滿意呢度，不停咁樣抽秤，不停喺度彈。不過我都知嘅，唔係好啱老人家嘅。我真係好想試下一家人試下 glamping 㗎嘛。唔緊要啦，都不辛苦你嘅，你安排行程啊嘛，啊你都辛苦嘅嚇。食嘢啦，我哋今晚咧喺度食乜嘢啊 ？Barbecue 係用北海道嘅在地食材嘅燒烤。呢度咧出面有嘢飲啊，呢度可以飲唔飲㗎？哇，佢個杯都好可愛㗎喎。係啊，係保溫杯嚟㗎。你同妹妹飲啊？冇人少少。
OK。那这边的话有我们的带骨的猪肋排，然後以及富良野的和牛，然後今天準備的海鮮是干貝。北海道嘅在地食材嚟啦，哇全部都係北海道嘅食材北海道嘅食材，好靚，我睇個樣都。係啊，其實你睇下全部勁肥啊！冇講咁多啦，我老公肚餓啦，我要宵夜俾佢食啦。感謝老婆。啊，第一批食住先。第一批燒好啦，啲蔬菜窿嗰啲肉就啱啱好，唔小心啲蔬菜窿咗，辛苦你啦，阮太。啊，好熱，我想講。係啊，呢個天氣嚟，雖然係好開心，但係好鬼熱。食個腸仔先。條腸先我得。好食。哇，好好食啊！脆皮腸。試下啲豬肉先啦，北海道嘅豬肉啊，豬肉乾。豬肉乾啊燒到，一係就太生，一係太熟，呢個就係露營或者自己燒嘅一個唔好處啦。係啊。雖然豬肉乾，但係都爽彈，有豬肉味， OK 啊，嗬。真係好香啊！試下呢個帆立貝。好食啊！我仔話。帆立貝係雪藏。哇！燒和牛啊！燒和牛，唔知會唔會燒得太熟？佢啲火好似好勁亂喎！呢嚿凍嘢咁喎。喺露營入邊食呢個炭燒和牛，我買啦。哇！好味喎，好腍啊！入口即溶啊！有和牛香，好腍。好好味喎。不過可能炭燒嘅功力爭少少，冇乜炭燒味。係我嘅功力問題啫。唔係，係個爐嘅問題，唔關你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咁我哋繼續食嘢先啦。跟住之後，今晚仲有螢火晚會嘅，今晚見啦！食完飯之後仲可以燒嘢食噶，唔係燒棉花糖，同埋有哈密瓜添啊！係啊，甜品啊！但我哋今日晏晝已經食咗。仲可以喺個 Fun Desk 嗰度買煙花，100蚊一包，去燒煙花、放煙花。小朋友好少燒煙花，所以帶佢哋燒煙花。OK。哇！唔好揈到咁犀利啊喂！哇！哇，好靚喎！哇！我覺得小朋友好開心喺呢度。係啊，因為係大自然咯，然之後又可以做好多平時去旅行住酒店做唔到嘅嘢。係啊。我寫自己個名先，我寫咗自己個名啊。係啊。冇咗啦！個營地全部都係黑㗎，冇光啊！因為佢話佢要擺啲燈光係要最細嘅燈光，如果唔係呢，我哋就睇唔到天上面嘅星星㗎啦。我而家呢，抬頭見到天上係有啲星嘅，不過 iPhone 係影唔到。唉，食飽沖完涼啦，我哋都睇咗星星啦，去燒棉花糖啦，同埋燒煙花，已經充足體驗咗呢個露營嘅樂趣啦。我哋呢個係豪華營，係豪華露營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富良野嘅第一日好充實啊，好充足。期待聽日，暫時未有行程。係，係好，聽日再見。記住，like subscribe，咁下邊鐘下次再睇。我係帶你上全日本嘅小丸，咩啊？拜拜，下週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，記住 CLSS 啊！仲有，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